呢邊都 go live。哎呀，好緊張啊！我自己一個人開 live，唔知情況如何啦。我呢度 pause 咗佢先。Hello 各位好，我見到其實可能都收得差差地，不過bear with me 啦，因為真係第一次喺麗舍呢邊開直播嘅。咁可能你見到後面好多箱，一陣間我會解釋。Hello， 我見到IG 陸續都有人入嚟啦。咁然後就係呢個叫做 Facebook 啦 ，Facebook 我都可能需要一啲朋友，如果入咗嚟嘅呢，可以講聲俾我聽嗰個聲音畫面如何嘛。咁呢個又係一個新嘅背景。Hello， 你好啊，嘉瑤你好，你喺度就好啦，幫我睇下嗰啲 Facebook 嗰啲點樣樣，唔阻你放工時間睇完你就可以唔使一路 mon 住嘅。好啦，我又見到呢個Facebook 嗰度陸續有人入嚟啦。咁今日呢，我最主要都冇好事先張揚嘅，我就淨係喺有冇人係睇到呢個係 IG 啊嘛？咁有冇知道呢個 Facebook O 唔 OK 呢？就係因為呢，我今日淨係喺我哋嘅慈善基金嗰個義工群組嗰度呢。我淨係喺嗰邊講咗，我一陣間8點幾會開 live 㗎，係去匯報下我哋一啲嘅進度咁樣啦。Berries 聽到聲音，好啊，唔該晒。我知道啲網絡有啲差㗎，所以可能大家 bear with me 因為都係第一次翻嚟呢個麗舍呢邊呢，係去做第一次睇直播，我都特登星期6晚咯。咁同埋就係點講呢？係想睇多啲人睇到，咁同埋係翻到嚟麗舍，呢個係銅鑼灣嘅麗舍啦。可能 Hi Connie， 聽朝早係咪你都會抄景？係咁今日就係好專登如呢一個title 所講，可能第一次直播會覺得有啲奇怪啦，因為今日最主要呢係講慈善基金嘅嘢嘅。咁因為近排都會睇到呢，喺唔同嘅場合遇到唔同嘅人呢，都可能唔係好知其實看你成件事做咗咩，即係見我成日唔喺公司呢，可能覺得我唔知走咗去邊度咁，所以都好想呢，就係好啊，聽日抄經見，咁就都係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呢，就係同大家匯報一下，都算做係年頭啊嘛，所以都想藉住呢個機會呢，就係同大家可能係匯報一下我哋其實做過啲咩啦。咁其實有好多嘅動作咧，即係譬如可能助印我哋啲課程咧，其實係一路繼續緊嘅。咁所以咧，都想藉住呢一個嘅機會咧，俾大家知道其實看禮其實咧有2個機構，一個就係門市啦，如你哋所見近排我哋出咗盲盒啦，買咗未啊？我哋精心嘅設計，其實好多嘅細 details 未同大家講，因為其實我哋排咗一段時間，呢度係有少少嘅失誤嘅，因為咧講老實話，近排其實門市係好慘淡，我哋試過一日可能得1000零2000蚊嘅咋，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唔好咁搏啦，我哋就少啲嘅當係新年前同大家熱鬧一下咁樣，咁所以數量係少咗啲嘅，呢個容後再講啦。如果想聽多啲關於盲盒嘅故事咧，歡迎喺各個平台就打個1字，咁我哋考慮再出一個live 咧係專門講盲盒背後的故事嘅。咁今日我哋咧就專心咧係同大家講呢一個慈善基金嘅。有冇人知道看禮原來除咗門市之外都有慈善基金㗎？如果你知嘅，可唔可以打個2字俾我哋我睇到Sharon 講係想聽背後嘅故事嘅。如果你係我哋慈善基金嘅共修團員咧，歡迎喺嗰個 comments 嗰度打個2字俾我哋啦。咦 Lavender 都想知你快早啲瞓啦，你聽日揸馬。係好啦，呢個又係你係共修團員啦，係啦。咁如果慢慢入嚟嘅朋友呢，我哋今日最主要係會講我哋慈善基金做啲乜嘢事嘅。咁
可能好多就算係共修團團員嘅朋友，都有好多人係喎，因為我今日其實冇事先張揚呢一個 live 啦，就只係同大家講喺我哋嘅共修團嗰度咧有講，我今日喺線上會做呢件事咁樣樣嘅，咁甚至乎係係咯，我都冇其他渠道講噶啦。咁係啦，咁如果咁樣睇下先啊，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咧要顧3個平台，有啲緊張添。好，首先咧唔講咁耐，因為我今日部機我都驚冇電啦，又驚呢度 WiFi 唔掂啦，所以今日係一個壓力測試嚟嘅。都有好多團員上咗線喎。咁首先咧，我特登坐咗喺呢啲紙箱後面，大家知唔知係咩嚟㗎？我都係特登揀呢個佈景嘅，即係我都有揀過下嘅。咁應該比較多人認識漢禮呢，就係因為我哋都長期係會助印一啲經書啦。咁又講翻轉頭啊，其實漢禮慈善基金呢，頭先講啦，其實漢禮有2個部分嘅，一個係我哋門市啦，另外一個呢，其實我哋慈善基金其實係應該可能係都成8、9年前㗎啦。係啊，阿 Sharon 好勁，應該睇到係嘛？地藏。咁其實喺8、9年前度啦，咁漢禮開始就會涉獵好多唔同嘅慈善團體嘅活動。咁有陣時咧就真係得我同我媽咪咧做唔切啦。咁嗰陣時我哋就話，不如我哋都開多一間公司做呢個慈善基金，將2件事分開。因為有陣時我哋會覺得大家客人嚟到漢禮見到我哋做義工，幫我哋手，我會唔好意思嘅。我會覺得咧，你要做義工，你都係翻去大道場度做啦。呢個係我自己應承到場，咁咪我哋自己去做咯咁樣。咁但係到後來，亦都發現有好多人呢，原來點解佢會情願係先接觸我哋，再去認識道場呢？原來都有少少似我自己啱啱學佛嗰陣時啊，有啲覺得啲入到佛門要咩規矩㗎？嗰啲義工有陣時好似好惡，好似好多好模棱兩可，唔知自己應該去邊，企呢邊又唔啱，企嗰邊又唔啱，所以原來都有幾多人係想有人帶住佢去唔同嘅寺院去參訪嘅。咁所以其實一開初我哋有慈善基金呢，係想話好喎，藉住我哋同唔同嘅道場都開始熟悉，不如就由我哋帶大家去參加唔同嘅宗派，有南傳、漢傳、藏傳，咁去到佢哋嘅地方，好似有一班人去呢，好似會有俾人照顧，同埋冇咁驚出錯。咁所以呢個係我哋慈善基金創立嗰陣時嘅初衷。不過呢，就嗰陣時其實帶過大家可能去2、3個寺院度，咁就有少少唔好彩呢，就我媽媽就開始病啦，我媽咪得咗失智症，咁所以嗰陣時開始呢，某程度上我個慈善基金我係停運咗嘅。可能有啲人都知啦，其實嗰陣時我係為咗想照顧媽咪呢，其實我想連漢禮都暫停先，因為我覺得媽媽最緊要啦，要做發生嘅事情可以等媽媽穩定啲啊，或者日後咧先至再做嘅。點知我媽咪如果認識漢禮嘅頭嗰幾年都係媽咪陪住我一齊喺鋪頭嗰度啦。咁媽咪喊喎，話唔得㗎，如果因為佢而我停咗呢件事，佢會好過意唔去啊，好唔開心啊咁樣。咁所以有一大段時間咧係將漢禮就交咗俾前線嘅同事啦。咁我就專心照顧媽咪，而慈善基金咧係幾乎停晒。我諗我哋堅持有做嘅呢，就可能係幕後幫一啲寺院道場去做佢哋嘅結緣品啦。另外就係助印佛教漫畫啦，就係我身後而家仲有。因為其實舊年我哋就進行咗都幾大型嘅呢個招募啦，因為今次係我哋第一次，以前我哋都係助印3、4本、4、5本左右嘅啫。今次係一次過係問阿林巨正老師呢，係攞佢嘅稿呢，係印9本嘅。因為其實唔單止我哋要，其實係我哋點樣做呢個決定。一嚟我哋又上網問大家想要咩啦，二嚟其實我哋好主要嘅渠道係派俾佛教學校啦。
提供俾寺院道場佢哋喺佛誕嘅時候，佢哋而家都多咗同社區嘅活動啊嘛。咁佢哋會喺社區嗰度咧派呢啲經書嘅。咁因為有陣時唔到我哋控制，因為我哋又好好彩，呢啲書如果大家認識係喺馬來西亞度嚟嘅，點解要跑到馬來西亞印呢？因為香港印刷好貴，國內咧又有啲經書唔印得，即係有啲印刷廠唔敢印經書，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就發現，咦，馬來西亞印刷好平，咁就差唔多圍起嚟嗰邊印3本，等於香港印1本。咁然後咧，又多得數之樂啦，因為佢哋喺馬來西亞入好多貨噶嘛，咁所以咧每次我哋印起之後咧，就夾埋佢船期咧，就可以寄嚟香港啦咁樣。咁所以咧太多因素要夾，我哋有陣時都唔夠膽咧，就係好濛水嘅時候，先至喺呢個馬來西亞寄過嚟啦。咁我呢度咧其實都仲準備咗一啲片嘅，即係啲相啊，以示我哋真係有做嘅。咁呢度咧，你會睇到咧，唔好意思啦 ，IG 同埋 YouTube 嘅朋友，因為呢度我比較係以呢個 Facebook 為主啊。咁咧，我哋如果以派發量咧，聽我講啦嚇。咁以派發量嚟講咧，我哋佛曼咧。平均最多係藥師經跑5800幾本，阿彌陀經4800本，佛說無量壽經1159，地藏經跑2700幾本，圓通章跑1900本，阿彌陀佛48願1900，普賢行願品4900本，了凡四訓1800本咁樣嘅。咁另外咧，其實我哋除咗佛曼之外咧，就仲有地藏經啦。呢個係我哋以前Fair GSF 嘅好朋友阿 Paul 同埋阿 Bess 咧，因為嗰陣時佢哋開咗鋪頭之後，自己好想念地藏經，想用廣東話去念，但係就發覺坊間冇一啲正確嘅標注，咁所以佢哋兩公婆咧，呢個封面都係阿 Bess 去寫嘅字，阿 Paul 去設計啦。佢哋就揾晒廣東話嘅讀音啦，然後佢哋仲會揾埋呢個了一法師去校對啲字啦，然後個排版咧係問咗菩薩子慧光法師啦，就以每7行為1頁。聽講咁樣係唐朝嘅時候嘅排版咧，係你讀好耐經書隻眼都唔會攰嘅一種嘅方法啦。咁所以呢本咧就Bess 往生咗之後咧，阿 Paul 又去咗呢個尼泊爾，係去做呢個叫做幫慧光法師照顧小沙彌咧，我就接咗呢一件事啦，就永續咁樣去印刷呢一部地藏經啦。咁舊年其實都派咗17000幾本嘅呢本，係啦。咁另外喺漢禮比較多人中意嘅咧，就係呢一個一看就懂嘅呢個叫做金剛經啊，係啦。咁咧，等我睇下點樣可以去下一頁先。哎呀，咁如果有興趣助印呢啲書嘅朋友咧，我哋都會稍後會喺翻各大平台俾條連結大家嘅。咁其實如果想喺 IG 想助印咧，其實我哋除咗有漢禮嘅呢一個呢個叫咩IG 之外咧，其實我哋仲有漢禮慈善基金嘅 IG 嘅，你知唔知㗎？其實你打 Hanli.charity 咁就有噶啦。咁佢上面咧就會有呢一個叫做一條連結，咁其實就有我哋嘅助印經書嘅連結㗎啦，咁樣樣。我唔識得㗎。呢度真係咧好彩。咁呢個係我哋舊年派嘅書啦。佛曼嚟講，我哋有8本嘅。咁就頭先有匯報咗我哋舊年派咗幾多本啦。咁然後咧就等我睇睇我嘅貓紙先。喂，如果你哋有問題都可以隨時問我喎。雖然我而家都有啲手忙腳亂嚇。咁呢個係我哋助印經書嘅部分啦。咁如果係啦，咁然後咧應該都多人知喎。睇下有冇人知先。我手頭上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兩份有冇人知是什麼東西咧？可能 Sharon 又係第一個答出嚟啦。呢個我哋冇統計到派咗幾多添。呢個其實今年係派咗，尤其是近期其實派好多嘅。
咁開估啦，咁呢個呢，其實嗱呢啲全部我頭先所講嘅呢，喺漢禮其實都係免費派發嘅。咁有啲人可能講話，咦我喺線上要俾1毫子喎咁樣，咁係啊心經抄寫。咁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個網站呢冇得 set 0蚊啊，咁變咗呢，最低嗰個金額係0.1嘅。咁其實唔代，其實你當然可以當係啦抄經嘅，當然你可以當係助印啦。咁其實某程度上，譬如你係想要10份呢一個心經呢，你係可以寫住即係嗰個數量，你可以係俾1毫子，然後你備註呢係寫10份，其實冇問題。因為其實如果你上到嚟我哋門市呢，你要攞幾多份都得嘅。咁我哋最派得耐係呢一份心經。咁呢一份心經呢，其實就好似呢度寫啦，咁其實係17世大寶法王嘅墨寶嚟嘅。咁話說想當年我自己就學隸書，咁就寫嗰啲字好悶噶嘛，寫嚟寫去都係春田花花咁樣呢，冇乜心機學喎。咁與此同時就喺網上面呢，聽到話，咦原來呢一個大寶法王呢有寫隸書心經，可唔可以印靈驗經啊？呢個我哋要研究下，因為我哋通常印經呢唔係話喺網上攞到個版本我哋就印啊，咁都發覺好似譬如我哋曾經有賣過一本書啊，就算我哋賣啊，叫做係咪如何讀懂能驗經呢？後尾都有法師同我哋講入邊印錯咗一個發音。即係已經係販賣㗎咯喎，應該進行過好多次校對㗎咯喎，咁所以呢個我哋諗佢，同埋靈驗經我哋試過派嘅，即係有人做好靈驗咒，跟住就捲起派嘅。咁靈驗經收到 request， 我哋會即刻諗佢嚇，係啊，咁所以後來就會有呢一份，我見法王抄心經，跟住就所以我哋如果有留心睇，我哋後面係寫住多謝呢個創古文化嘅，因為嗰陣時就係創古寧波車仲喺仲住世啦。咁我哋係有請佢咧，幫我哋問下大寶法王可唔可以將佢呢一個貼咧，就係做成佢嘅貼，做成一個抄經貼，我哋係會永遠免費派俾大家。咁其實喺大埔呢個事件當中咧，我哋就都有好多學校問咗我哋攞呢個貼，咁就喺嗰啲叫做小息嘅時候咧，係俾學生係去抄嘅。咁呢個都係長期都會喺我哋嘅漢禮嗰度派發啦，同埋係永遠都會一路係好似頭先嘅地藏經咁樣樣咧，係持續咁樣樣可以係去助印嘅。咁我見到有啲人私信咧就話想要有助印嘅連結，等我咧就順手寫一寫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繼續講咧，咁就係呢一份啦。呢一份咧係英文嘅心經嚟嘅。咁有冇人知啊？知唔知我哋有一份英文心經？咁其實今次我哋都有俾啲學校嘅，因為學校話咧都有好多南亞裔嘅同學，咁都用呢一個方法咧，都覺得都係多得一行禪師咧佢嘅英文心經嘅，尤其是好似譬如係form is emptiness，emptiness is form， 即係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啊！我初時其實唔係好了解嘅，即係唔係好識嘅。跟住後來一睇到咩叫色即是空，空即是色，一睇到英文，哦原來係咁解啊！其實就幫咗我好多嘅。咁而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後來我就我見禪師佢臨終之前咧，2014年啊，咁其實佢就再翻譯多一次心經啦。咁我哋咧喺背脊咧，其實無論係中文同埋係英文嘅心經咧，我哋背後咧都有一啲簡單嘅解說，係方便有好多朋友都見到好多人咧接觸佛教第一樣嘢就係學抄經先嘅。咁所以咧都唔想佢哋咧抄完唔知發生咩事，所以我哋都係特登不如我哋都俾多一個方法大家，咁就等大家可以係抄完之後咧就知道自己抄啲乜嘢咁樣樣嘅。係啊，等我睇下我點樣俾條連結大家先。如果冇咧，我就做晒呢一個直播之後咧，我就先至俾大家啦。咁學校話咧都有好，咁跟住咧，另外一本熱門咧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呢一個一看就都係啲我哋通常叫做 BB 心經嘅，有 BB 同埋心經啊嘛。我不如熄咗呢個
YouTube 啦，因為佢咧都唔係好夠力啊，好夠呢個 WiFi 咁樣，所以咧可能會令到佢好窒，又令到其他嘅平台窒。咁咧我幾中意呢一個 BB 心經咧，係因為咧佢除咗係有每句啊，係每一句係去解心經之餘咧，佢仲會喺最後嗰度咧，仲會有地方係俾小朋友畫畫啦，同埋其實都會有俾小朋友，呢個係陳貝兒師姐佢去畫㗎啦。咁然後最尾都有抄經貼嘅部分嘅。咁以上呢幾樣咧，應該係算係漢禮喺呢一年嚟2025年入邊咧，叫做係最多人去派得最多嘅一啲經書。咁如果呢啲都會持續係去繼續去印刷嘅。咁如果你係有興趣去助印嘅話咧，IG 嘅朋友可以去 Hanley.Charity。咁其實係我哋另外一個嘅IG account 啦，喺 bios 嗰度咧就已經係有呢個助印嘅連結。咁喺 Facebook 嘅朋友，我啱啱貼咗上嚟啦。Hello Nancy 你好，好耐冇見啦。咁再嚟咧就同大家講下咧，仲有一樣嘢重頭戲，有冇人聽過我哋有派發過呢個佛學常用詞典㗎？有冇人聽過啊？之前應該可能都3年前啊，有最後一水啊，有冇人攞過啊？如果有，可以打個3字俾我睇下幾多人原來有攞到，跟住可能有人等緊嘅，我知有人仲等緊嘅。如果等緊嘅，可以寫個4字俾我哋到時有我哋話俾你聽。咁呢個又係一件咩事呢？咁話說呢。又係素之樂咯喎，素之樂仲有另外一個隱藏身份，其實佢以前係一個印刷廠嚟㗎。咁就有日佢嘅老細啦，就話俾我聽，我嚟緊就唔做印刷廠啦，咁我仲有2箱呢個佛學字典啊，可唔可以俾埋你？咁我好啊，我哋有空間咪派咯。咁跟住我哋派，好快就派完啦。咁跟住就好快問翻素之樂老細啦，就問佢你仲有冇啊？又或者你仲有冇嗰個 copy？ 等緊係咪啊？真係唔好意思，你聽埋就知道點解咁耐。咁跟住原來佢話唔好意思喎，間廠冇咗，連嗰啲版都冇賣啦咁樣。跟住我咁樣咁點算啊？咁其實咧嗰陣時又咁好彩咧，我學佛多年以嚟咧，就都喺好多地方原來都有遇過呢本書，甚至乎我有第一版啊，即係用錢買翻嚟嘅第一版，咁我就去校對過，咦，我手頭上有嘅呢一本同派發嘅呢一本，咦，原來呢個係第一次發行，呢個已經唔知發行到第4定係第5㗎啦。咁原來有 update 㗎喎，咁跟住就又發現原來線上又有另外一個版本。咁跟住就發現我哋講咗俾好多人聽線上嘅版本啦，咁有人就話俾我聽線上嘅唔準確，咁又台灣邊個網站又會準確啲，好似叫獅子敲。咁然後我哋就話不如我哋艱辛啲啦，同埋我真係去揾呢一個陳義孝居士，佢係一個馬來西亞嘅居士嚟。我託咗黃慧音啦、法護法師啦等等咧，係去揾佢，甚至乎呢本出版社我哋都有揾過。咁就話佢已經唔見人㗎啦。咁亦都有問過呢啲出版社可唔可以俾版，佢話冇咗㗎啦，而家啲版唔 update 㗎啦咁樣。咁跟住我就發現我哋漢禮都有好多校對嘅朋友，有冇校對嘅朋友而家喺線上啊？咁我哋就齊集咗60位有校對經驗嘅朋友，就將幾個版本拼埋。咁其實而家仲做緊嘢㗎，即係呢度而家呢個係其中一沓仔嚟嘅咋。咁我哋60個人呢，就反覆去校對。咁後來咧，原來校對唔係話你睇到有嘢錯咧就可以 delete 嘅喎。原來尤其是呢啲有出版過嘅咧，除非你揾法師係去幫你後面就再做鑑定，如果唔係你只可以備註嗰度話有錯咁樣。
咁所以呢，我哋又好彩喺香港呢揾到法師呢，係肯幫我哋我哋覺得有問題啊、圈起咗嗰啲呢，交俾一位法師。我而家暫時唔開名住，等我哋真係完成嘅時候同大家講。同埋我哋都揾緊另外一位法師呢，再做一個總教咁樣嘅。咁好開心地，今日其實係去到第3教噶啦。就將一啲我哋覺得有問題嘅嘢呢，係交咗俾一位總教呢去輸入，然之後就會派俾我哋我哋會重新整理我哋呢一個校對群組啦。所以如果而家聽緊嘅朋友，其實我今日去 share 呢，就係其實我哋漢禮幕後真係做咗好多突如其來冇諗過做嘅事。如果你有呢方面嘅專長而又想做一份子呢，可以 DM 我哋嘅。咁所以呢，其實校對係我哋今年希望會完成啦，因為已經去到第3教，亦都請教咗法師。咁所以呢個係好希望係會成事噶啦。咁3教完咗之後，我哋會再俾2位法師再睇完之後呢，我哋就會攞去印刷廠印，然後都係免費派發嘅。因為我哋既然以前都係免費攞翻嚟嘅，咁我哋都想繼續係免費係去同大家廣結善緣啦。咁其實呢本書真係好好，佢有好多嗰啲名相呢，就好似字典咁樣會講翻人話俾我哋聽。咁你見我都有3本，就知佢係一個好好嘅工具書。你見到我都係做晒有晒 mark 嘅，即係唔係就咁揭嘅，係對學佛係好好用嘅一本書嚟嘅。咁呢個係喺座印上面嘅一個總結啦。因為其實我哋總共有其實漢禮總共有啲乜嘢呢？我哋有經典文教啦，我哋有共修修持啦，有社區參與啦，有活動籌辦同埋文化藝術嘅。咁所以呢個呢，頭先講咗其中一範嘅啫。咁共修修持呢，就係頭先有好多人呢話佢哋係我哋嘅共修團團員啦。咁其實由舊年開始呢，等我睇下有冇啲相俾大家睇先。咁由舊年開始呢，其實我哋就已經係經常係去，由年頭開始啊，我哋就已經係帶唔同嘅朋友呢，係去唔同嘅地方係去參學嘅。咁個條件冇㗎，你只要申請成為我哋共修團團員就可以㗎啦。咁我哋舊年有去到東蓮國院啦，跟住我哋有9個班別嘅，我哋9個班別有禪藝啦，同埋有3班係免費嘅課程，咁係講佛，會介紹佛菩薩啦，會講唔同嘅經典啦，會講去到寺院道場要留意嘅一啲嘅禮儀啦。原因係因為其實我哋呢個共修團呢，好多時候會同我一齊係去學校啊、醫院呢係去義教嘅。咁唔使你成為一個導師，咁係成為一個助教。咁如果你冇喺我哋嗰度學過嘅話呢，出去可能會有誤解咁樣啦。咁同埋嗰3個免費課程就係我哋都試過去幫一啲道場去做義工，咁人哋啲參與者會以為我哋好熟啲嘢。但係點知我哋就個個都唔係，連聽到印慶聲都唔識轉身咁樣嘅。咁所以後來我哋就有呢一個9節嘅課程啦。咁如果呢啲課程呢，禪藝班呢，你可以當普通班上完，你都係唔係好中意嘅，唔繼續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係你喜歡嘅，我哋歡迎你上晒9堂，然後參加過3次我哋嘅義工服務呢，你上個堂嘅費用呢，係可以全數退回，或者係攞晒去印經書嘅。係啦，呢個係俾你揀。咁我哋個目的呢，係想即係大家係嚟上堂，令到更加多人認知正信嘅知識。可以我哋要做義工嘅時候呢，更加多人係去幫手咁解嘅啫。咁睇下仲有冇其他參訪嘅相俾大家睇先。咁我哋其實舊年仲有去到梅村啦，我哋有去到秀峰啦，應該有相嘅，我一陣再俾大家睇先。咁其實頭先你見到嗰個相片呢，係我哋去學校㗎啦已經。咁呢個可能係下一樣嘢啦。如果冇相嘅，我遲啲再補翻。我哋舊年有去梅村、秀峰禪院、去德格禪修中心、東蓮國院。咁可以少少賣個關子，就係我哋今年3月呢，就應該係
同深呼吸合作嘅，咁就應該去深呼吸空間。咁可能有好多人去過啦，所以可能如果係去 Hello Queenie 你好啊，點解你一上嚟我就喺度講深呼吸空間嘅呢？咁如果你去過嘅，我都建議你可能係留翻俾未參與過深呼吸空間嘅朋友呢，係去嘗試啦咁樣嘅。我有收到短信呢，係話啲信息好似有啲窒，有啲差嘅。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係嘅，應該可能係啲線路麻麻地啦。不過希望係都幫到大家。咦，佢可能睇緊 YouTube 添啊，係咯，我唔理佢啦，呢個就其他還可以啊嘛，嗬，係啦。咁跟住咧，呢個就係我哋嚟緊喺共修修辭嘅方面啦。咁其實喺抄經方面咧，我哋其實每個月嘅會其中有一個禮拜日咧，係會同大家一齊都係喺門市嗰度免費抄經嘅。咁聽朝我哋唔知點解次次抄經咧都會遇着呢個叫做跑馬拉松。聽日又係跑馬拉松嘅日子啦，咁樣。咁希望大家唔會受到影響啦，咁樣。睇下先，呢個就係我哋共修修辭嘅部分啦。咁然後啦，頭先你睇到嘅相呢，就係我哋入一啲學校啦。咁由舊年開始呢，其實我哋都其實唔係由舊年㗎啦，我哋其實經常性都係會幫唔同嘅機構。如果你而家途中見到就係深呼吸，今年係開始入中小學啦，尤其是小學啦。咁我都會以帶領人嘅身份係去幫手啦。咁然後其實其他唔同嘅學校唔一定係佛教學校嘅，咁我哋都會係去教蒜香班，其實就係頭先禪藝嗰啲班啊，蒜香班啊、串珠啊、頌缽啊等等嘅課程。咁所以有陣時咧，尤其是好似嗰啲師生日啊咁嗰啲咧，一嚟就60人咧，我一個人係真係教唔晒嘅。咁所以就真係需要一啲助手。有冇喺呢度係幫過我一齊出過去做嘢嘅？如果有嘅都可以打個5字，等大家知道原來我唔係人嘅，真係有人陪住我哋，亦都畢咗業，跟住一齊係有去做義工，去做義教嘅。Queenie 就有啦，我哋上次好似係嗰個喺鑽石山嗰邊，我哋教蓮花燈係嘛？係啦，咁樣呢一樣嘢啦。咁然後咧好，咁住關於社區關懷方面咧，除咗我哋有入學校啊、醫院啊係去義教之外啦，咁我哋其實舊年常林法師就係見我係一個照顧者，咁就好似都順利過關，好似都唔會好大壓力喎。咁其實曾經都好多問號喺個頭，咁好彩公司嘅團隊啦、媽咪細佬啦、先生啦嘅支持啦，咁都順利度過。咁常林法師就見我哋好多時候都用咗禪修嘅技巧喎，咁所以就揾我就寫咗呢一本一念之間嘅書啦，咁就舊年定前年嘅書展就派發嘅。咁後來都因為我今年上咗好多嘅禪修課程咧，都有講話我日後帶禪修班係想針對呢個叫做照顧者嘅，咁好多係外國嘅課程啦，咁所以佢哋都話我又想睇，我又想睇，咁所以由舊年開始咧，我哋其實陸續喺度翻譯緊呢一本書入邊嘅文章嘅，咁就陸續亦都係擺咗喺IG 度，咁我開咗一個網頁啦，係啦 Queenie 寫咗個5字啦，咁就開咗一個 IG 啦。咁可能IG 嘅朋友又要自己去揾啦，咁係叫做 I breathe therefore I am， 我呼吸所以我在，係啦，因為呢啲比較外國人又係呼吸啊嘛，又係講緊禪修，咁入邊咧就係將呢一個一念之間嘅呢個嘅文章翻譯做英文，即係而家喺度講咧，好似係好簡單，入咗學校啊各樣，咁其實背後我哋好多人力物力資源咧，其實全部都係由漢禮呢邊自己係去支付啦。當然啦，我哋有而家開始咧，有陣時入去唔同嘅地方去教班咧，我哋會話聲俾人聽先嘅。好似今年嘅又係 Queenie 喎，我哋喺中秋節嘅時候，我哋今年就係歡迎唔同嘅社福機構，如果佢哋想做中秋節嘅燈嘅話，可以同我哋申請，咁我哋就會去義教。咁我哋都會話俾大家聽，我哋去義教啊，想唔想贊助啲蓮花燈嘅材料？因為我哋知有啲人其實係
好想去幫手，但係佢哋未必有嗰個時間，因為好多時候呢啲嘅活動都係喺星期一至五啊，咁變咗就只可以我哋就俾你哋有力出力，有錢出錢咁樣啦。咁所以呢個呢，日後我哋都會繼續嘅，即係如果我哋會去一啲唔同嘅機構，尤其是大型少少啦，好似中秋節我哋一嚟就係做幾百盞嘅呢啲，我哋係會同大家講嘅。咁另外呢，舊年我自己幾開心一樣嘢呢，就係呢個就係頭先所講，我而家因為嗰邊喺Facebook 呢，我哋有埋 slide， 有一啲圖片嘅回顧，所以可能會豐富啲咁樣。有冇興趣可以過去嗰邊睇？咁就去唔同嘅地方教班啦。啱啱呢個素食樂園方都好好啊！老闆呢，佢前2日仲送咗個仲有個邀請嗰個咩叫做感謝狀俾我哋，大家都好好嘅。等我又係冇呃人先，真係去攞俾大家睇先。哎呀！咁係咯，佢前日特登再做多個 party 去感謝所有義工幫助過佢哋，因為原來素食園方佢除咗一間餐廳之外，佢都成日都幫好多唔同嘅長者咧，俾佢哋係去喺佢哋嘅餐廳嗰度參與活動嘅。咁呢個咧又係再次表揚我哋嘅 Queenie 啦，又係佢介紹俾我哋識嘅。咁我哋有去老人家嘅社福中心去教班啦。呢個咧呢個頌缽捐贈咧係我哋舊年其實可以話係開始，當我哋生意差嘅時候呢，我就覺得應該要再做多啲好事啦咁樣。咁我哋身邊聽得最多呢，就係好多社福機構而家開始都會用唔同嘅方法，希望令到佢哋嘅人呢，就係即係可以得到一啲平靜咁樣啦。但係永遠咧就係喺 budget 嗰度唔充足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覺得不如咁樣啦，就你哋淨係俾一半，咁漢禮咧係會幫手係去叫做 sponsor 啦，幫 sponsor 一半嘅，咁只要咧你哋個機構係有 S88牌咧，咁就已經可以係進行呢個申請嘅。咁呢度咧我就再貼呢一個NGO 嘅申請嘅 form 俾大家。我冇寫到啲 link 係乜嘢，可能一陣完咗嗰個直播我就再補翻啦。咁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只要你個 NGO 係有 S88牌咧，你要幾多個頌缽咧都可以填俾我哋。不過就因為可能個數量未必同我哋有嘅課同你想要嘅咧，未必即時可以 match 到。咁所以咧，通常我哋都會要求係可能係當係預購咁樣咯。係啦，有我哋會即刻俾嘅，但係如果冇嘅話，我哋就要幫你訂。咁只要你提供到你 S88牌嘅資料咧，咁嗰個頌缽咧就係可以係你出一半，我哋出一半咁樣噶啦。咁如果你身邊係有社福機構嘅朋友咧，就都可以係話聲俾佢聽啦。咁舊年其實都有10幾間嘅 NGO 係同我哋去申請。咁途中咧，你就係可以見到其中幾間就係申請咗，咁佢哋回圖俾我哋，咁為咗私隱，所以就遮住咗塊面嘅。好啦，講到呢一個咧，又係一個社福嘅，即係又係 for community 嘅嘢嚟嘅。有冇人喺線上係攞過？可能 IG 嘅朋友係冇睇過啦。咁可能我知道有好多人咧係因為呢一份東西咧係認識漢禮嘅。係啦，咁好多陣時上到嚟漢禮嘅朋友咧，佢哋都會話屋企可能有人往生，甚至乎係有寵物往生，咁就係想揾啲嘢嚟平靜自己，或者係幫到亡者咁樣嘅。咁其實呢一份嘢咧係喺疫情期間咧，我哋開始有嘅。咁想當初嗰陣時係因為就係疫情啦。咁好多時候我哋聽到啲不幸嘅消息咧，就都係啲夜晚啊，或者係半夜啊。咁如果喺佛教徒嚟講咧，通常我哋就會開始喺彌留嘅人個親人嗰度咧，耳邊可能播念佛機啦。咁然後就準備往生被啦，同埋金剛明砂等等嘅。
咁好多時候咧喺嗰個一般人喺屋企點會有呢啲嘢咧咁樣？咁所以嗰陣時成日都聽到啲消息啊，有人往生啊各樣咧就屋企冇喎，咁一時三刻嗰陣時好多鋪頭都冇開。咁就由嗰陣時開始咧，咁我哋看禮就係長備嗰陣時，起碼有往生被長備喺鋪頭噶啦，10張8張擺喺嗰度。咁一聽到有人要咧，我哋其實免費結緣嘅。咁後來咧，我哋嘅認知越嚟越多，我哋合嘢就越嚟越豐富啦。因為我哋其實嗰個想法咧，就雖然亡者淨係可能係需要聽念佛機同埋往生被入邊有金剛明砂啦，咁但係要生死兩相安噶嘛，咁在生嘅人咁就要應該可以抄下經平靜下啦，咁驚你一時三刻冇筆，咁所以有埋筆啦，咁然後咧呢個時候最好就係念地藏經啦，咁所以就有頭先嗰本地藏經啦。咁又怕你啱啱認識地藏經未係好熟，所以就仲會有一本地藏漫畫啦。咁呢度因為我哋嗰邊都有唔同嘅宗派啦，後來有法師其實係大寶法王啦，就話俾我哋聽，原來中陰嘅時候咧，佢其實雖然唔需要食嘢，但係仲會有肚餓嘅習慣，所以原來中陰咧係需要點呢一隻香嘅。咁所以我哋又冇攞嚟賣喎，我哋就擺晒落呢個盒度噶啦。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一嚟到話，我需要屋企有人過身的話咧，我哋就會送上一盒呢個東西。其實我哋真係由18年開始派到今年，咁就我知道會再翻聽嘅嘉熙啦，我哋嘅御用醫師阿潘醫師啦。同埋有好多人其實因為呢一盒嘢，然後就開始認識看禮，然後就做咗我哋好朋友嘅。咁佢哋亦都好想回饋啊，想都等日後嘅人都有呢一盒嘢。咁我就一開始就話未啊，因為其實我由嗰陣時開始就已經覺得，因為我自己曾經有可能有啲人都知啊，因為看禮之所以會開，其實我爸爸喺我未夠20歲嘅時候往生嘛，咁嗰陣時就彷徨嘅，所以我都做過即係有親人離世嘅時候，好多人俾資訊，跟住就一時間消化唔晒嗰種感覺。咁所以咧，我好明白你俾咁大扎嘢要點用咧，係會好多問號嘅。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我就已經有邀請卓文師兄咧，幫我為用呢個聖嚴法師有一本咧係話點樣做佛事，係啦，係往生之後點樣幫亡者做佛事嘅一本書小冊子。我希望佢幫我畫圖嘅。咁佢忙啦，做緊嘅啦，我知佢排緊版。因為其實真係後面好似大家攞免費結緣品嘅時候，好似好易。我哋真係每一本書咧攞翻嚟，有試過有人係話要攞嚟俾我哋派咧，我哋唔係咁輕易就派嘅。我哋真係對過晒，就算簡單到阿彌陀經啊各樣，唔係攞嚟我哋就派，我哋真係對過晒嘅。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就話，唔好公開住先啦。我覺得我我哋叫畢業套裝，畢業套裝咧未 ready 啊咁樣。咁就因為其實都要稿費啊，要印刷啊等等咁樣。後來有啲人就你俾我做啦，所以我哋後來咧係亦都係問咗法師，就整理咗一張咧，係起碼我哋而家呢一盒嘢入邊咧有齊嘅東西咧，就我見到有啲窒啊。希望唔好影響太大啦。咁就起碼呢一盒嘢入邊咧嘅所有嘅東西咧，就簡單講咗俾大家聽係點樣用先，係啦，起碼知道點樣用先。咁日後咧，我哋會再請卓文師兄咧，就係去畫圖，畫完之後咧就會有一本小冊子。呢度我知，好啦，有啲窒窒地係咪？但係緊要嘅，所以我等佢好咗先。點解我話緊要呢？我哋請睇下先順翻未先。等我自己都睇埋手機順翻未先。有冇人攞過呢一盒呢？如果有都可以俾我哋知喎。咁呢，我哋呢一盒
嘅畢業套裝呢，點解我話而家係緊要呢？就係因為呢，點解我一路覺得未 ready 呢？因為就好似頭先所講啦，屋企有人往生呢，好彷徨嘅。咁除咗有咁多儀式要聽要知之外，又唔知邊啲係真邊啲係假。我哋嗰陣時都會聽到好多會有坊間嘅嘢啦，有唔同嗰個叫做省份啊，唔同省份有唔同習俗啦咁樣。咁所以咧，除咗呢張紙之外，我哋遲啲係會揾卓文師兄係會畫一本書仔啦，即係去簡單話俾你聽呢張被點冚啊，金光明砂點用啊，有冇蓮花燈嘅意思係乜嘢嘢啊？你話呢一套紙接蓮花燈，其實我都想做埋嘅，咁我哋可以同阿美儀老師再夾。咁最緊要呢，我係想將嗰本小冊子呢，有一部分係要做活頁，所以如果又係呢一方面嘅朋友呢，都可以介紹俾我哋識。我打算首先卓文畫咗先，我哋係會再同一啲可能係幫忙，好似無望愛啊，幫忙喺屋企做在家離世啊，彌留應該要點算？喺呢個叫做Queenie 寫咗1我哋有攞過寫6啦，因為已經唔知去到邊啦。咁就係咯，會想俾大家彌留喺屋企應該要點做，喺醫院又點做？如果真係往生喺屋企點做？喺呢個醫院嗰度又點做？咁呢個係我哋即係嚟緊會做嘅事。咁所以其實背後講到去最尾，可能印刷嘅時候先要費用，但係其實中間我哋請畫師畫家等等，其實都係可以。其實我哋因為Queenie 話可以幫手接，其實我哋呢個套裝多數點講呢？講真，如果係佛教徒呢，係唔需要接任何衣紙嘅。法師佢哋都講過嘅，就當接紙可，因為呢，在生嘅人呢，佢個情緒會穩定落嚟，就會專注喺當下。因為其實如果屋企有人往生，你嘅正念係最幫到佢，所以成日以前常良法師未出家之前，都已經喺度提倡生死兩相安。就係咁解啦，咁所以呢，我其實係會鼓勵屋企人自己接，係啦咁樣，可能所以係可以有啲視頻教人哋點接等等咯，呢啲咯，所以其實成日有好多嘢諗，但係始終都要顧咗正業先，跟住就先嚟做呢樣嘢。有幾多人而家聽到咁多，其實係唔知道漢禮背後係做咁多其他不務正業嘅事先。如果係嘅話，寫個7字俾我，係啊，因為啱啱數到去7嘅啫嚇。係啦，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嚟緊都會做緊嘅。個聲唔得係咪啊？我都唔知點算啊。如果今日真係做得唔好呢，可能我要再做多一次咯，係啦，又或者係用錄影嘅嚟做啦，咁樣係啦。知道聽到聲音係唔得嘅，我明白嘅。好，咁我繼續落去先，我當冇問題先，係啦。咁如果係想申請或者係贊助呢個往生蓮花嘅呢，就可以喺呢一度係去贊助或者係申請嘅。咁亦都係多謝你啊，係咧 Winnie 都唔知我哋做咁多嘢咧。本身唔係好認識漢禮，因為其他人分享所以 follow。我哋今日呢，就直頭唔係講漢禮本體嘅嘢，我哋仲講緊係漢禮慈善基金嘅嘢。咁就係我哋其實除咗門市之外，其實我哋仲有個慈善基金嘅。咁今日已經係講到頭先講咗好多樣嘢㗎啦。我哋有助印經書啦，我哋有派經書啦，有俾好多嘅佛教學校啦、社福機構都會派呢啲資源啦。然後我哋自己本身有一啲義工嘅訓練班啦，咁會帶住畢業嘅同學仔一齊係去做慈善嘅服務啦，咁亦都會帶大家去唔同嘅寺院道場去參訪啦。舊年有去過梅村，去過秀峰禪院、德格、東蓮覺院等等，咁今年呢都會繼續，我哋隔個月去嘅。咁然後我哋頭先亦都有講到我哋嘅，因為我自己係一個照顧者啦，咁所以喺前年其實係寫咗一本關於照顧者點樣
即係以禪修嘅角度點樣係去做一個照顧者啦。咁因為都有好多外國人喺度問，咁所以我哋喺 Instagram 都開多咗個 account 叫做 I Breathe Therefore I Am。咁遲啲我會喺翻 IG 嗰度講翻啦，咁就係將呢一本書嘅小故事咧，就係變咗做翻譯做英文嘅，咁同埋我哋就係贊助啲 NGO 有 S88牌嘅朋友咧，係去購置佢哋嘅正念嘅工具，尤其是就係頌缽嘅，咁都會有一個 form 係可以填，如果有興趣可以 DM 翻我哋咁樣。咁頭先所講就係我哋免費派發嘅呢一個畢業套裝啦。多謝阿 Queenie 喺幕後話俾我聽啲聲音唔係幾好，咁我試下用咁樣嘅 recap 啦。咁如果即係有需要嘅話，我覺得我可以係去再做一次直播，因為我今日係第一次喺麗舍用 WiFi 嘅情況嘅，呢個又係搞咗好耐都唔知點解搞唔掂，就係得一隻5G 蛋，跟住都淨係攞嚟做呢一個直播，好似都唔係好得咯。係啊，有人識嘅話可以話俾我哋聽下。好啦，咁然後呢，就近期少少啦。有參加過嘅都可以寫過，呢個彈咗嚟呢度嘅，呢個係頭先都有即係漢禮今年都熱門嘅一本書，叫做《一看就懂金剛經》，咁長期都喺度印刷緊嘅，都係免費派發中嘅。咁呢個揾有冇人參加我哋呢一系列嘅課程呢？有嘅話呢，可以寫個8字俾我啊！揾係揾嘢個揾啦，揾翻個揾。咁呢一個一連串嘅課程呢，係我哋喺大埔發生咗火災之後，咁我諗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啊，就係咁我可以幫手做啲咩啊？好似好無助嘅嗰排，其實有啲無力感。咁跟住同身邊啲導師傾咗之後呢，應該都唔係淨係大埔嘅朋友噶啦，應該即係個個都係有啲棘棘地啦。咁我哋就話，不如我哋做翻我哋自己叻嘅嘢啦。咁所以就連同一班嘅老師呢，就係去做一啲嘅，其實都係做翻我哋平時啲靜心課程，但係就免費同大家分享。咁我哋就用揾幫大家揾翻個揾。咁其實係可能大家冇留意我哋嗰個成件事就喺尾七，其實就啱啱過去嗰個禮拜呢，就係做晒呢啲嘅課程啦。咁希望就係2月嚟緊嘅時候呢，我哋仲有1、2堂嘅，我哋仲要做到1月底嘅。咁希望2月呢，大家就收拾心情啦，就揾翻自己個揾之後呢，就準備過新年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近期係免費嘅課程之一，應該都仲有1、2班，仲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我哋嘅官方網站，然後呢，其實係可以喺課程嗰度左上角會寫住免費嘅呢，就係我哋呢啲揾嘅課程嚟㗎啦。不過大部分都已經滿啦。咁當中仲包括我哋嘅Wincy 同佢嘅 Rainbow Singers 咧，係走嚟漢禮呢度咧，係12個樂手係喺漢禮咁細嘅空間咧，去同大家去誦心經啊，唱一啲心靈嘅歌曲咁樣嘅，係啦。好，最尾嘅，雖然話係最尾咧，我哋活動統籌方面咧，漢禮其實喺幕後做好多活動統籌嘅嘢，有冇人知？有人知嘅話，已經打到去幾多啦？我哋而家嘅數字已經係去到好似係8啦，係咪？有冇人知其實漢禮其實喺幕後係做好多幕後統籌嘅嘢？有人知嘅話，可以打個8字俾我。Stella 你哋好啊，幾時翻嚟抄經？係咧，好多人都唔知我哋做咁多嘢咧，所以都想真係俾大家多啲人知道，等大家甚至乎你哋有一啲嘅想法想 execute， 咁覺得漢禮可能係有呢個人物可以係去做呢件事嘅，都歡迎聯絡我哋。就好似頭先有人講，可唔可以印靈驗經？如果我哋能力可以做到嘅話呢，我哋就會真係盡力去做嘅。Hello Stella，Hello 你好，係啦，咁就頭先講到呢，就係活動統籌方面啦。咁其實好啦，首先呢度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啊，仲喺度嘅朋友係有福氣嘅。嚟緊3月13號到15號呢係千人禪修，應該都未公佈嘅，應該我哋呢度係最早公佈嘅。
係啦，3月13至15號係千人禪修嘅，今年係3日。咁如果有留意嘅話呢，前年開始漢禮就已經其實係統籌嘅一份子嚟嘅。咁所以你見到有啲影片呢都係我哋。咁你又覺得好輕騎啫拍嘢，其實我哋係小編，即係漢禮係承擔咗拍片啦、剪片啦、上字幕啦。嗱，呢度又係咁講啦，如果你係呢一方面嘅人才呢，都歡迎係，我其實可以幫手㗎，因為其實咁多個道場11個協辦嘅單位，前年係俾晒我哋做嘅，咁所以其實喺我哋日常嘅工作加慈善基金再加剪片呢，對我哋嚟講係幾吃力嘅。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喺呢個慈善基金呢邊咧，可以聚集一啲朋友。你見到我哋唔係淨係幫漢禮嘅，你可以揀嘅。有做開我哋義工嘅朋友就知道，我哋做義工之前會話俾你聽，嗰次係為邊一個機構做，你可以揀你做定唔做嘅。咁所以好似譬如前年嘅時候，我哋就幫各大道場剪片啦、出 post 啦。譬如可能千人禪修，如果你有發現嘅話呢，喺譬如嘉年華呢一款呢，咁我哋會係喺公開賣飛之前，我哋就已經係要出好多 post 介紹俾大家聽，有啲咩活動啦，每一個 post 都係我哋出㗎嚇。咁然之後就係會活動開始賣飛，我哋會做購票攻略啦。點解係我嚟講呢？因為我哋最熟啦咁樣。咁然後就係賣完飛之後，就開始要同大家介紹市集有啲咩檔主 busking 有啲咩內容。咁所以呢啲都係我哋喺做活動統籌方面，我哋幕後喺度做緊嘅事情啦。咁呢個係其一啦。咁除咗千人禪修，有冇人知道其實我仲有幫啲咩道場做統籌呢？如果知嘅可以打出嚟啊。咁其實我即將就已經公佈啦。咁呢個都係我舊年度 highlight 高光咁樣，人哋啲而家叫做咁就係又係深呼吸嘅活動啦。咁係土中國茶中禪，呢度自己開心下先，個名都係我諗出嚟嘅。不過雖然大家投票一齊整出嚟啦。咁然後健師兄幫手係做海報啦，千人禪修其實都係健師兄幫手做海報，我哋嘅 Mina 幫手剪片等等嘅。咁甚至乎佢做直播啦。咁我舊年我覺得真係自肥啦，咁可以同到深呼吸嘅幾位嘅ambassador 咧，就係影到相啦，同佢哋做訪問啦。嗰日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娛樂記者咁樣，咁所以有陣時做義工都幾開心㗎，即係自利利他，自己又喺度幫緊道場，但係其實又喺度做緊，自己又會好開心咁樣。咁呢個係我哋做活動統籌方面啦。咁另外其實舊年3月份咧，我都幫姚宗賢咧係做咗一個新心靈市集，有冇人去過？有嘅打個9字俾我，睇下有冇 fans， 即係有冇朋友係去支持咗呢件事。咁舊年係姚宗賢想搞一件咁嘅事，咁我哋就幫佢哋係去做咗2日啦。咁就係舊年3月29到30號係一個新心靈市集。咁舊年漢禮喺統籌活動方面，尤其是市集呢，就係做咗頭先土中國茶中禪啦、新心靈啦咁樣嘅。呢度呢都想同大家講喎。我哋喺禪食推廣方面呢，頭先有講過啦，我哋隔個月就帶大家係去寺院參訪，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呢，都可以成為我哋嘅共修團員。未知點樣去申請嘅，歡迎 DM 我哋啊，即係歡迎 WhatsApp 我哋啊，或者係 Facebook message 我哋都得嘅。咁其實嚟緊呢，知唔知道1月26號係咩日子啊？等我呢度賣個關子，等你哋寫下先。1月26號係咩日子呢？咁今年其實呢，漢禮慈善基金呢，又係有一個小活動。係啊，土中國茶中禪啊，你真係叻啊 Creamy。咁喺嚟緊嘅1月26號呢，其實又係一個佛教嚟講都係大嘅日子嚟嘅，即係除咗佛誕之外呢，呢一日其實都係一個大日子嚟嘅。咁今年呢，我就同呢個叫做佛門網呢，就係同埋有幾間餐廳呢，就做咗件事。咁睇下大家估唔估到1月26號係咩日子啊？冇人知啊，好驚啊！係啊，或者可能真係網路太差，大家聽唔到我講嘢。等我飲啖水睇下有冇人答先。1月26號係咩日子呢？
我睇到人有寫個9字啦，你又去到新心靈市集。係啦，咁咧1月26號咧，其實係我哋嘅佛陀成道日啊！有冇人知㗎？即係雖然嗰日冇假放，真係原來冇假放就冇人知嗰日係咩日添。係啦，1月29號咧係佛陀成道日，咁咧喺一啲中國嘅傳統嘅道場咧，嗰日會有咩食啊？係咪就係唔知咧？所以我做呢件事我都覺得係有少少意義嘅，希望真係可以慢慢推廣到。冇錯啊 Queenie 又講得啱啦，我一路講 Queenie 先，你係咪可以得到大獎？咁其實吳爸爸你好，很久沒見。呢個無視姊妹嘅爸爸 is watching， 但我唔知佢會睇幾耐。很久沒見哦，我先用廣東話跟其他朋友繼續開直播呵。咁就係呢。臘八我就同呢個佛門網咧就合作嘅，咁其實最主要係同3間嘅餐廳合作。咁咩事咧？係啦，1月26即係下個禮拜一咧，臘八咧係應該要去寺院去攞碗粥嘅。咁係嚟紀念佛陀想當年咧，佢唔再苦行，佢肯行中道。跟住咧就坐喺呢個樹下證悟嘅，咁所以咧我哋食呢碗粥係紀念佛陀佢嗰陣時用中道，跟住咧就係以打坐禪修嘅方式，6個月後咧佢就得證悟啦。咁所以呢一度係有2件重要嘢，一個就係佢知道苦行唔得，第二樣嘢咧就係臘八嗰日佢就係掂一掂大地，奇哉奇哉，原來我哋所有人都係有佛性嘅，所以其實佛陀成道日係一個幾緊要嘅日子啦。傳統嚟講咧，喺啲寺院咧，佢哋就會煲臘八粥去紀念呢一日。咁我自己開鋪嘅時候咧，我就哇，淨係得寺院派，咁啊即係糖水滾糖魚嚟嚟去都係啲叫做咩啊？佛教徒先至會識得係去食啦咁樣。幾時先唔係佛教徒先都會認識呢件事啊？咁所以其實嗰陣時開鋪咧，我已經好想係周街去派粥。咁但係我屋企咧有幾位人士都係比較保險嘅人嚟嘅，佢哋就話你走去派粥，一陣間人哋食咗之後身體有事，你點算啊？一陣間告你啊咁樣。咁就一路 plan 咗喺度咧，就一路都冇做任何嘢啦。咁然後後來咧就係就係派煙西餅，跟住開始就同好多呢個叫做素食教主啦，唔同嘅素食餐廳開始熟。咁今年咧我就揾咗3間友好，一個就係好素啦，餘利啦，同埋 Veggie for Love。咁佢哋咧就同我一齊玩咗呢一件事啦，就喺臘八當日咧，大家去到佢哋餐廳咧係會有佢哋 version 嘅臘八粥嘅。因為其實臘八粥冇一個固定嘅食譜嘅，咁其實就有鹹啦，有甜啦。佛陀想當年其實係飲咗一碗乳酪嘅啫，係啦。咁我同佢哋玩嘅時候咧，我搜集咗佛光山啦、菩薩寺啦、台灣一啲人嘅臘八粥嘅食譜，我就俾晒呢3間餐廳，就請佢哋咧係自己再去研發自己嘅 version 嘅咁樣。咁佢哋都做咗呢件事啦。咁佛門網知道咗咧，亦都為我哋報導呢件事嘅。咁所以我喺Facebook 嗰度，我貼咗一個文章，其實啱啱新鮮滾熱辣㗎。我都係開 live 之前，佛門網話俾我聽出咗啦文章之後，我哋仲有3條片嘅，就係講呢一個臘八粥嘅緣起啦，同埋3間餐廳佢哋構思做呢個粥嘅想法嘅。咁所以咧爭取下，我知大家都要返工，爭取下佛陀成道日嘅呢一日呢，就係去呢3間餐廳，佢哋免費派發嘅，即係你去用餐嘅時候，佢免費請你食嘅。咁有甜有鹹，所以有啲就係飯前，有啲就係飯後會請你食嘅。咁呢個係喺佛陀成道日，亦都鼓勵大家喺嗰日食素啦。咁就去到呢3間餐廳呢，係去感受下呢個氣氛。咁啊，可以帶埋你唔係佛教徒嘅朋友，因為我覺得起碼素食餐廳都多啲唔係佛教徒。咁將呢一個佛陀成道日等於臘八粥呢件事，希望慢慢 spread out， 希望日後我唔使年年做呢件事，
日後可能其他嘅素食餐廳都會今日係佛陀成道日啊，等我哋都煮碗粥先咁樣咯。即係呢個係我嘅想法，只不過係即係就算唔係基督徒唔係天主教徒，聖誕節你可能屋企都會擺棵聖誕樹或者開聖誕 party。咁其實非佛教徒，我覺得都可以俾佢哋由食物去了解多少少佛教嘅故事咯。係啊，咁呢個係我哋今年喺禪食推廣上面新多咗嘅一個 upcoming 嘅一個活動啦。咁然後呢，就應該都多人知㗎啦，就係芫茜餅。有冇人同我哋一齊去做過芫茜餅，甚至乎或者係可能喺各大寺院道場食過由漢禮送出去嘅芫茜餅？有嘅話寫個10字啊，就係芫茜餅。咁芫茜餅就係佛誕期間嘅時候做嘅。咁我哋就第3年啦，就係每年會問每一個會浴佛嘅道場，你哋會唔會需要芫茜餅啊？咁樣，咁我哋就同素食教主呢，就係合作做完就免費送到去各大道場同大家結緣。點解會咁做呢？因為我做外派即係有限公司啊。咁但係我哋做完俾各大道場仲有法會加持完之後，同大家去結緣嗰個心好唔同啊！咁即係都係咁樣做，但係真係好似回向嘅力量咯。我哋做回向咗俾道場，道場幫我哋派出去，咁就派到俾更加多唔同嘅受眾啦。咁呢個係我哋每年佛誕都會做嘅嘢。有興趣嘅呢，呢個唔需要參加我哋任何嘅共修班，因為呢個只要你中意入廚房，咁我哋都歡迎嘅。咁就通常會喺佛誕前1個月度，我哋就會開始問各大道場需要嘅數量啦。我哋舊年好似做咗5000幾件啊，係啊，送咗俾10幾個道場嘅，係啊，係啦。咁如果有興趣玩嘅呢，即係想學整芫茜餅或者知更多呢，今日就唔講咁耐啦。咁就可以喺你都食過啊！哎呀，我好開心，我1至10呢，今日樣樣都起碼有幾個人答一答咁樣，開心開心開心。咁就係可以留意翻喺佛誕前個零月度啦，我哋就會問各大道場佢哋需要幾多數量啦，然後我哋就會招募即係數嗰啲日子啦。邊啲日子我哋需要人去做芫茜餅，咁然後就會出rosa， 大家一齊去整餅㗎啦咁樣。咁到時我哋需要嘅義工係整餅㗎啦、運輸㗎啦、係啦等等咁樣咯。咁有興趣一齊玩嘅，係咪好多嘢你都唔知漢禮係做緊啊？再問多次先，係嘅話係真係唔知咁樣。呢啲係我哋幕後即係除咗間鋪頭之外。做到又或者覺得第二個方法係令多啲人去了解佛法嘅呢，我哋都會試下動下小念頭，然後去做嘅咁樣啦。咁再嚟呢，其實我哋舊年仲會帶大家去睇唔同嘅展覽嘅呢度講埋先，有禪食啦。我哋其實就係亦都係舊年開始就會帶大家去唔同嘅素食餐廳係去進行禪食。咁其實要教大家禪食就好似簽禪呢，其實俾2嚿華語結大家其實都得嘅。但係呢，亦都係因為自己鋪頭生意唔好，我都知道其他素食餐廳呢嘅生意都唔好，所以我就覺得呢啲時候呢，我哋更加要互相幫助，所以我就搞咗好多嘅禪食嘅活動，係去唔同嘅素食餐廳，係喺佢哋嗰度呢，係去做禪食嘅。咁舊年我哋又去到好素啦，又去到 Village Labo 啦。我哋其實個特別之處係有陣時未必係餐廳嚟嘅，而係用心推廣素食嘅地方。咁所以可能跟我哋先至會去到嗰啲地方啦。咁我哋有去法鼓山5間禪食啦。係啦，呢個呢舊年都得意，舊年都好多佛教界嘅得意嘅展覽啊。咁喺 Sogo 有呢一個叫做唐卡展啦。然後香港大學又會有一個敦煌嘅展覽啦。我哋都係因為人脈嘅關係呢，我哋可以幫共修團嘅團員安排到呢個導賞嘅環節。咁呢個就係有陣時參加咗共修團無端端有嘅 benefit 啦。同埋其實我哋有陣時有啲，譬如可能慈山寺啊，或者之前可能千真萬眾嘅飛，咁我哋有多，其實我哋都會係喺共修團嗰個群組嗰度 send 俾大家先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就係舊年我哋一齊去睇唐卡啦，
係啦，咁所以都有好多活動，只要我一有 resources 嘅話，我就會發佈俾呢一個群組先，因為呢個群組起碼大家都有幫過手先啊嘛，係咪？咁同埋呢個群組入邊呢，好似嚟緊千人禪修，我哋需要義工，因為其實漢禮除咗負責宣傳呢，其實 busking 啦、市集啦、個秩序啦、抄經堂啦，都係我哋負責嘅，都係漢禮負責嘅。咁我哋係需要義工去幫手嘅。咁其實有啲朋友已經幫過手2-3年嘅啦。咁有興趣嘅，其實前幾日我哋喺共修群組嗰度，我都已經 send 咗出嚟話我哋又要招募義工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就揾我啦。咁但係呢個如果今日係第一日聽呢，就唔好意思啊，因為呢個就要少少知道我哋，譬如可能抄經嘅，我哋其實揾翻我哋平時恆常抄經嘅朋友係去幫手嘅，佢哋會比較知人哋發問嘅時候點答。所以因為其實做義工有陣時唔係淨係發心噶嘛，你都有一啲基本嘅認知咁樣嘅。不過唔緊要，千人禪修隔年就會有嘉年華嘅，有興趣嘅話可以而家參加定漢禮嘅共修團，然後日後咧就同我哋一齊去嘅。哇！我今日講好多嘢添。咁最後咧，其實禪樂咧都係我哋一個好經常會推廣嘅部分嚟嘅。咁一個就係舊年我哋同阿 Wincy 老師咧，佢將英文心經嘅英文咧就係錄咗10幾集嘅英語佛學 ABC 嘅。其實我覺得學英文嘅經咧係好好，因為其實好多嘅英文經佢就冇直接譯咗成英文。佢就用梵文嘅，係啦，即係譬如 Tathagata 咁樣係釋尊咁樣。咁其實你一讀到呢個字，有陣時你讀翻，你一念就Tathagata，因為好似金剛薩埵百字明咒入邊佢都有句 Tathagata咁樣，咁你就會呢個咪即係世尊咁解。所以其實有陣時心經嘅英文佢唔係要教你好華麗嘅英文定係咩？而係好多時候係你喺經文咧，有陣時係會用音譯，你冇意識到嗰個，原來嗰個係一組名詞嚟嘅。咁其實你聽得多、學得多、執幾個喺袋咧，咁其實你就會對啲咒語啊、經文咧係容易認識咗嘅。咁呢個我又係會再次貼喺呢個英文心經視頻咧，我再次貼喺呢個 Facebook 嘅下面啦。即係我真係好覺得又橫掂拍咗出嚟免費嘅，我覺得大家真係多啲學習，多啲學習。係啦，敦煌唐卡展阿 Queenie 都有去嘅。我自己真係覺得學下英文嘅心經，尤其是因為心經本身就係得261個字，係佛學入邊好多名相嘅總匯嚟嘅。咁你仲要學咗佢入邊嘅英文，其實真係對你可能去一啲法會啊或者念咒嘅時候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咁呢度我又再貼喺Facebook 嗰度啦。唉，我講得應該差唔多啩，我唔知自己講咗幾耐啦。咁以上呢係總結一下先。我知道今晚係突然之間開 live 啦，咁所以呢喺好多謝 IG 同埋 Facebook 嘅朋友一路聽到而家。咁其實最主要都係想俾大家知道，漢禮除咗鋪頭之外呢，我哋幕後係默默都做緊好多，希望令到啱啱初學啊，或者係有陣時對需要喚醒初心嘅朋友呢，係再有啲方法係去向前行嘅。咁所以呢，我哋就成日都做埋晒一啲我成日都開千禪嘅時候，成日都做一啲不務正業嘅嘢，即係我冇喺鋪頭，但係其實我幕後就係做緊呢一啲事情。咁喺完結之前係睇下大家係咪真係好多陣時都唔知我哋做呢啲。如果係嘅，可以而家我哋歸零係啦。如果真係唔知我哋有做咁多嘅嘢嘅人咧，可以寫個0字俾我睇。原來你重新認識漢禮。咁我哋有助印經書啦，我哋有派唔同嘅物資係去學校啦、醫院啦，甚至乎寺院道場啦。咁其實我哋有個都冇講到，我哋其實 support 一啲冇喺香港嘅寺院道場，譬如菩薩寺。點解我哋叫香港菩薩寺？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多謝你仲聽到而家，就係佢哋喺香港冇道場嘅，我哋就會擔當佢哋嘅virtual office， 即係始終會有人可能唔認識道場，想要寫收據啊等等。
其實我哋幫緊幾個寺院做呢啲事嘅。然後頭先亦都講到啦，我哋幕後幫唔同嘅寺院道場搞統籌啦，譬如千人禪修啦，土中國茶宗禪啦。另外其實我呢個都冇講，其實我哋幫好多寺院道場係做佢哋嘅結緣品，咁就工廠收幾多錢，我哋就係收翻幾多錢，係幫各大寺院道場做 merchandiser，free 嘅 merchandiser， 因為我自己係咁嘅出身，所以就覺得自己未必有呢個能力係去捐一座大樓各樣，但係呢一啲嘅結緣品點樣品質把控點樣可以幫道場去慳錢呢一方面我做到嘅，咁所以呢，我哋都會做，譬如可能梅村嘅 cushion 手工禪院 cushion 手工禪院嘅香佢哋各大道場寄賣喺我哋嘅喺我哋度寄賣嘅嘢咁頭先有講到啦，今年比較重頭戲嘅就係我哋而家希望今年可以完成，因為已經用咗3年時間啦，係去校對呢本字典啦。亦都係頭先所講啦，我哋今日開呢個 live 一個係回顧翻我哋舊年做過啲咩之餘呢，都好想睇到，其實我好叻校對嘅喎，做咩我都可以幫手喎，都係希望藉住呢個機會喺度呼喚有啲咩人可以你叻呢啲剪片統籌甚至乎可能你識揸車都 OK， 因為我哋送煙西餅嘅時候其實係需要大量嘅人係去送啲餅嘅，咁所以其實今日講嘅任何嘢，除咗話俾大家聽我哋做緊之餘，其實你都可以參加嘅。點樣報名參加義工你 DM 我哋我哋會 send 翻一個 Google Form 俾你。咁我 send 咗個 Google Form 俾你之後呢，我哋會加你入去我哋一個 WhatsApp 群組嘅。咁喺嗰個 WhatsApp 群組呢，就會其實大部分有課堂相或者係好似頭先講有煙西餅要派有免費導賞團我哋都會，你未參過任何活動呢，我哋都會喺嗰度講嘅。咁然之後正式要成為義工呢，咁要 depends on 我哋係做一啲乜嘢嘅活動，譬如可能係一啲關於法會修持嘅，咁我可能會要求大家係，因為我哋其實有9堂嘅課程係俾共修團嘅團員啦，咁有6堂呢係啲禪藝班嘅，譬如頌缽穿珠蓮花燈香因為呢啲班都係我會去到各大社福機構係去義教嘅課程，咁有陣時需要一啲助手，咁我哋除咗呢6堂之餘，有3堂呢係免費嘅課程，會免費介紹佛菩薩啦，唔同嘅經典啦，同埋去到寺院道場要小心嘅嘢嘅。咁上晒呢啲課程加參加過3次嘅義工服務呢，咁你禪藝嗰啲課程有俾錢噶嘛？你可以選擇全數咧係攞嚟印經，又或者退回都得嘅咁樣。係呢個就係比較長遠，但係有陣時有啲活動，譬如你已經上完頌缽班，我哋需要揾頌缽嘅義工，我就會喺頌缽嘅群組揾人㗎啦。煙西餅嗰啲我哋就直頭都唔需要有任何 requirement， 你想去就可以參加㗎啦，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就係解答翻Big Wave 嘅問題啦。咁再 recap 少少就係咁，好似我哋有幫菩薩寺做佢哋香港嘅辦事處啦，我哋會帶大家隔月咧就係去寺院道場去參訪啦。今年嚟緊就舊年我哋有梅村秀峰德格同埋東蓮覺苑，嚟緊我哋會係同深呼吸空間我哋會去深呼吸空間嘅。咁另外隔月我哋會去唔同嘅素食餐廳去做禪食啦。咁喺學校方面呢，照顧者方面呢，我哋就出咗呢本書啦，有英文版啦。其實呢度都少少提一提，我哋都有啲傷心因為本身幫我譯英文嗰位朋友呢，其實佢係一個腦癌復康者嚟嘅，佢自己本身係住喺美國，佢啱啱翻嚟香港好翻咁諗住翻嚟探親成啦，跟住翻去美國呢，又話要再次觀察所以本書其實翻譯咗一半，我希望等翻佢翻嚟係繼續譯嘅。咁但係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同我哋講聲咁樣啦。我哋都功德回向俾呢位朋友，希望佢大步南國。係啦，咁然後就係只要係有 S88牌嘅 NGO， 我哋就如果需要請一啲禪修嘅物資，尤其是頌缽呢，我哋係可以貼一半嘅。咁你填個表格 show 到俾我哋睇，你有 S88牌就 OK 㗎啦。咁然後我哋今年會做嘅就係呢個
往生套裝會除咗係得呢一張教你點樣，如果屋企萬一有人往生或者動物往生，呢張紙係簡單教你點樣用金剛明砂啊、往生被啊、念佛機等等。咁我哋其實嚟緊會畫一本書仔嘅，係 based on呢個聖嚴法師嘅怎樣做佛事嘅嗰本書仔，咁教人哋彌留嘅時候點樣處理啦。咁同埋我哋有咗呢本書之後呢，就會再去同唔同嘅香港嘅社福機構，譬如無望愛啊等等嗰啲呢，係幫大家簡單係去講，如果係在家彌留、喺醫院彌留、在家往生、醫院往生應該嘅處理方法，同埋可能如果係佛教徒嘅話，要去邊度寺院道場去寫牌位啊等等，我哋都會擺晒喺呢本冊子度嘅。不過要俾少少時間我哋做啦，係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做嘅話，都可以。我哋一幫手啊，咁我哋呢件事就會再加速啲啦，咁樣。咁然後就係頭先有講啦，咁嚟緊其實就千人禪修就嚟又嚟㗎啦，就係今年3月13至15號有3日嘅。咁本身係我哋共修團嘅團員呢，應該琴日就已經收到我 WhatsApp 呢，係要招募義工啦。咁未就成為我哋團員嘅呢，咁就今年就先嚟參加先啦。係啦，咁其實我哋喺做呢啲活動嘅統籌，我哋都好需要有剪片啊、拍片啊、上字幕啊、幫宣傳嘅人咁樣樣。係啊，有88排嘅就可以㗎啦，你歡迎大家推介嘅，因為其實頭先詳盡啲就喺個 live 度有講，就係發現呢幾年大家嘅情緒會好容易波動，咁好多社福機構其實係想添置啲東西係去俾其他人去試下唔同嘅方法去平靜，咁但係奈何有陣時呢啲嘅物資就係 out budget，咁所以我哋就發願就係喺我哋有能力嘅情況底下呢，我哋就係贊助一半咁樣樣咯，只要有 S88牌就可以㗎啦。咁當然啦，如果你發心就係其實我哋所有嘅項目都歡迎大家參與嘅，因為其實看禮大家知嘅我哋冇財團啦，冇任何嘅資金喺背後支持我哋嘅。任何一個活動，你覺得我都想出一分力嘅話呢，我哋係同埋因為我哋都有 S88牌嘅，所以你哋任何嘅捐助呢，只要100蚊以上，我哋都出到呢個叫做扣稅嘅收據俾大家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哋都想 sponsor 任何嘢，你譬如可能話我想 sponsor 嚟緊今年佛誕煙西餅500件咁又得。你下次去老人院做蓮花燈，我贊助啲物資又得。我車你哋去都得，即係隨緣落在有幾多就大家互相幫手咁樣樣啦。咁頭先有講到啦，比較 upcoming 嘅就係嚟緊1月26號就係佛陀聖道日，咁我哋就同3間餐廳就係合作啦，好素、餘地同埋 Veggie for Love， 應該之後嗰幾日都會大家係睇到一啲廣告啊或者信息㗎啦。咁歡迎大家喺佛陀聖道日嗰日呢，就係食素啦，咁就都可以去到呢3間餐廳呢，佢就係只要消費佢哋就會送俾你食㗎啦咁樣。我未夠膽講，有啲佢哋可能想派嘅，即係因為其實好多寺院道場都係派嘛，佢哋應該都係擔心衞生啊或者發牌嘅問題，所以佢哋問緊呢樣嘢。有消息嘅話，我會喺 Facebook 嗰度都係話翻俾大家聽嘅。咁係啦，大致上係咁樣，所以其實看禮除咗作為一個門市之外呢，我哋其實喺社區關懷啦，自己作為係一個照顧者啦，然後就係喺禪修食禪，帶大家去寺院參訪助印同埋臨終關懷呢幾方面呢，我哋都努力緊嘅。咁如果你係呢一方面嘅，都有呢一方面想幫手嘅，都隨時可以揾我哋。有興趣加入我哋嘅，咁可以 DM 我哋，咁我哋會send 翻條 link 俾你啦。喺 Facebook 嘅朋友，我應該有貼到係其中一條嘅。好啦，我睇到原來我今日講咗個半鐘啦，真係都幾講得。咁好開心啦，因為今日都有好多人係話第一次先知道原來看禮做咁多嘢嘅。希望第時都多啲呢啲機會同大家係去分享。咁如果今日聽完有啲乜嘢想點講呢？教我哋即係其實你可以咁做啊，咁樣做，我哋需要嘅，因為我哋都係
純粹心口有個勇字嚟啦做啦咁嗰隻嘅。咁如果係專業人士，我哋都歡迎你即係教我哋做得更加好，係啦。即刻有人話睇 live 要做校對，真係好啊！感恩大家。係啦，咁暫時係咁多，我就知道有啲朋友係之後先至會睇翻，有任何嘅問題，歡迎都係用各個渠道揾翻我哋就可以啦。我聽日咧應該頭先有人講話都好想知道呢個講翻漢禮本業就係我哋近排出咗個盲盒，咁就見到我哋開 live 教拆盒啊等等，但係都想聽一啲背後嘅小故事。咁我聽晚應該可以。我聽晚再開多個 live 咧，就講翻個正業啦，就講翻漢禮個盲盒，咁都係想喺呢個馬年咧令到大家開心翻，即係好似啲諸佛菩薩伴住我哋隨影隨形，隨時都喺我哋身邊咁樣。咁多謝大家陪咗我咁耐啦，我知道啲 WiFi 有啲窒，尤其是可能係 Facebook 方面。咁如果之後有任何問題嘅，隨時揾我哋。我會盡量可以喺 weekend 開多少少 live， 我知道因為呢啲時間大家先至會得閒嘅。好啊，第一次睇到我直播，係啊，我知道啊，我哋下次試下多啲呢啲時間。之前嗰一年因為真係太多變化，如果識漢禮的話，我哋之前仲有個8樓，因為嗰時8樓都係疫情期間呢，諗住平租喎，不如租多個地方等第時啲頭先所講，我哋幫好多海外道場，佢哋嚟香港嘅時候呢，我哋可以就喺8樓嗰度呢，俾大家係去講經說法嘅。咁尤其是好似菩薩寺咁樣啦。但係後來我哋租咗3年，師傅嚟咗3次啫。咁大家知香港而家個市況真係麻麻地啦。我哋其實而家都做得好吃力嘅，其實講老實話係真嘅。咁所以就都不如而家唔需要8樓啦，我哋就 close 咗佢先啦。咁有我呢度咪，因為呢度其實係我親戚一個單位都空置咗。有啲嘅共修班，譬如深呼吸，佢哋而家都有個區有得唞，咁都仲係我哋呢個空間度用嘅。咁就即係盡量可以慳嘅地方就節衣縮食咁啦，喺唔同嘅地方可以做嘅就做咁樣咯。咁係啦，咁所以就舊年就太多變動，所以就變咗都係成日都係失驚無神有緣先至睇到嘅直播。咁希望之後可以喺星期六日多啲嘅同大家可以即係咁樣係去傾偈，咁等大家認識翻多啲漢禮啦。因為我相信漢禮早期，尤其是係我同媽媽經營嘅時候，會咁多人支持就係好近啊！我哋同大家好似朋友咁樣所以我哋有好多嘅客人係由普通嘅客人變咗到而家係朋友咁樣。咁其實呢個我覺得係漢禮嘅初衷嚟嘅，即係一路都唔覺得我哋係我哋一路都覺得自己係同行者，即係我哋都仲收緊。所以點解我哋個義工團體都唔叫義工團，而叫共修團？就係我都同大家一樣，一路仲喺度學緊，甚至乎我只係一個引領者。我成日都講話自己係佛陀 PR 嚟嘅啫。咁所以就都希望透過直播，可能我未必可以成日喺鋪頭，始終我都係有陣時仲要喺屋企陪住媽咪。咁所以就可能透過直播，可能以後其實我哋每一公司每一個產品都唔係，尤其是認識我哋耐嗰啲都知道，唔係單純就係中間有個利潤喎，我哋賣啦咁樣。其實大多數每一件產品後面都有故仔嘅，尤其是而家得返16樓呢，一定係精挑細選過，然後佢背後有故事，我哋先至係同大家分享咯。場地唔係問題，有心人總會喺唔同空間出現。係啊，今日都好開心，識咗好多新朋友，或者係第一次認識我哋嘅人。希望喺漢禮或者唔同嘅空間，正如你所講，我哋係因為而家唔止喺漢禮㗎啦，我哋都成日帶人哋出去做活動咁樣。咁希望喺唔同嘅場合見到你，你話我睇過你 live 啊，咁我又會多咗能量繼續做㗎啦。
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先，遲啲睇下點樣去固定嘅時間去做直播啦，又或者單純可能禮拜六日大家就簡單啲啦。咁啊多謝大家嘅收看啦。咁如果而家先入嚟嘅，有興趣可以睇翻今日嘅回顧啦。我成日覺得回顧都幾好嘅，你可以1.5咁樣去聽，慳翻啲時間。好多謝晒大家，我哋喺看禮見，拜拜。因為我發覺 Facebook 而家先開始多人嘅，我應唔應該斷啊？係啦，正如頭先所講，如果而家先入嚟嘅，有興趣嘅可以睇翻我哋嘅回播，咁就可以用1.5睇，會更加快。我哋今日就係 recap 咗看禮，其實除咗門市之外，仲做緊其他不務正業嘅其他嘅慈善嘅事項。咁啊，希望喺看禮度再見到大家啦，拜拜，晚安。聽日揸馬嘅朋友小心安全，完成就得㗎啦，唔好咁搏命。抄經嘅朋友，聽日抄經見，拜拜。